真係驚驚地嘅，因為我喺個山度，我可以觸摸到啲石頭，或者揾到一啲 host 嘅位可以俾我捉住。咁但係喺個玻璃幕牆度，我只可以依靠嗰條繩。除咗生活之外，仲有啲乜嘢係你熱衷、你嘅熱誠，咁就好想去到投入去追啦嚇，咁啊知道自己有機會帶住個輪椅，或者係可以重新去爬翻山，或者做翻一個攀爬者嘅，咁就即刻成個人生係揾到一啲方向，同埋做緊一啲自己開心嘅嘢啦嚇。咁跟住其實就某一部分咧係忘卻咗自己成為一個傷殘人士嘅啦。原來傷殘人士都好，都可以繼續去發夢，或者做佢自己中意做嘅嘢。